香港啲女仔啊，最中意你嗰啲 BBC 噶啦，講有啲口音咧，佢哋會覺得好正㗎。係啊，佢會覺得你呢啲 BBC 好 charming 噶嘛，得閒咧又彈幾句嗰啲 well 啊 right 啊，佢哋會覺得好撚 hilarious 㗎。但係咧，我而家同媽咪一齊 stay 喺酒店，好似唔係咁方便。你咁快已經諗到呢步啦？其實你可以開房噶嘛，但係咧就唔好去嗰啲百佳啊、維多利亞嗰啲咁 common 嘅地方啦。九龍塘啦，女仔會覺得幾有氣氛嘅。九龍塘？九龍塘咧好多街名咧都同英國有關嘅。新華實道啦，即係 Summerus 啦，根德道咧就係 Kent，仲有牛津道咧就係 Oxford，佢哋會覺得好 impressive 嘅。咁都得。嗱，你試幻想下，當你帶住個女仔經過酒店嘅時候，你見到歌和老街，你就話：哦 歌和啊，我都成日去㗎，不過係英國嗰個咯。然之後你就話：我年年新華都會揸車去睇下星啊，睇下海咁樣㗎。啲女仔聽完你講，肯定濕過大西洋。所以咧，book嘢最緊要張床，爆房最緊要九龍塘。係咪真係咁 open 啊？女仔老懶冇聖人，啲女實 open， 啲女仔啊，啲矜持啊，都係扮出嚟啫嘛。去蒲啊，你估啲女仔會着到成身布啊？你講係咁多押韻嘅。你冇理，最緊有道理。不過咧，你個碌唔係好掂，不如我幫你執佢啦，好唔好啊？